大家好啊！今日為大家介紹一隻性價比好高嘅 StyleHard， 因為咧佢係採用緊瑞士嘅 ETA6498 上鏈機芯。咁呢隻機芯咧好多大品牌咧都採用緊嘅，但係 StyleHard 咧賣緊呢個價錢，所以咧絕對係好抵玩同埋好值得收藏嘅。錶底咧都係用咗藍寶石水晶玻璃啦。咁我哋見到有日內瓦紋嘅打磨，喺甲板度咧我哋就見到有18條嘅環紋。打磨嘅做工咧都好細緻。呢隻軍錶款除咗有個靚機芯之外，仲要加埋係用咗 DLC 黑鋼嘅錶殼。咁 DLC 嘅錶殼咧絕對係會比 PVD 嘅塗層更加堅硬同埋襟用。咁配襯埋呢條真皮嘅錶帶，咁錶帶上面咧有 StyleHard 嘅印章同埋有隻鷹，加埋個錶扣都係用咗 DLC 嘅黑鋼，整體望落去咧就好有軍事風嘅味道啦。咁再睇埋佢係用瑞士級數嘅藍夜光，夜晚睇時間咧都好清晰。咁呢款錶咧直徑就係42mm，再加埋50米嘅防水，係用瑞士機芯瑞士製造。咁我哋做緊個優惠價咧，折咗都係5000零蚊。有興趣錶迷咧可以上嚟門市試下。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觀眾，可以 share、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就可以時刻獲得我哋最新嘅手錶資訊。今集介紹到呢度，下集見。